我哋已經依照原定計劃喺金沙灘將楊家將殲滅。就係楊五郎、楊六郎尚在人間。你係咪楊家嘅逃兵？唔係，我唔係逃兵，我哋楊家將中咗各種圈套。解賊！常言道，君子報仇10年未晚。五郎，你喺邊度啊？弟子誠心向佛，睇你眼神幽魂，但蘊藏殺機，心未能成佛，點可以跟佛練軍啊？請兩位大師准弟子從頭修煉。任你點樣重新進修，五台山都唔係你歸道之處。五郎雖心未平靜，但武藝尚存。